可唔可以叫醒佢啊？可唔可以認識佢啊？我諗可以，係時候要叫醒最勁嘅生命體啦！歡迎到呢個世界啊，音速小子哈特。係你令我重見聽日，有咩就吩咐我做我嘅主人，帶多啲卡洛斯綠寶石返嚟，我會喺宇宙殖民星嘅中央控制室等你。揾到你啦，家人，揾到你啦，哈特。謝洛德博士，一個好聰明嘅人，同時間係我個爺爺。我而家正式宣布賠所有地球人死刑。如果我嘅預計冇錯，喺27分鐘同埋53秒之後，宇宙殖民星會撞過地球，你哋所有人會被毀滅，同埋你哋嘅親愛嘅地球，你哋所有嘅無恥嘅人類，拎走晒我啲摯愛，會感覺到我嘅失去同絕望。哈特，我哋需要你啊！救佢哋係好事嚟㗎。Adios， 音速小子哈特。應承我儲齊嗰7粒卡洛斯綠寶石。個個係同你一樣係機械人，同佢打招呼做過朋友啦。可惜你啊，音速小子哈特，你殺咗每一個人，我個個家庭。如果你哋睇緊呢個片段，咁真係最唔好嘅事已經發生咗啦，係我嘅錯，同嗰啲外星人聯絡。其實創造你嗰個人唔係我，係我個爺爺。我哋全部都以為你死咗，直到我啲機械人揾到你。再見啦，音速小子哈特。呢個乜嘢嚟㗎？一個監獄啊！我爭你一個大人情啊，哈特！我會打敗你，同埋收復我喺個時間線裏面。我而家見到啲嘢係咪都係你做㗎？個答案係同時間都唔係。我諗我俾你睇，你先明白我講乜嘢。如果呢個世界選擇咗我嘅敵人，我會繼續做一個英雄。係時候啦，哈特！我消滅咗你一次，我可以做多次。我要專注解決個問題，唔係我一定見到幻覺。呢個乜嘢嚟？呢個力量，我係真正嘅超音鼠，個真正嘅最勁生命體。真正嘅最勁生命體，唔好令我笑啊！你永遠都冇未來，永遠都冇啊！冇咗黑莓入嘅影響，一切就會隨時間康復。我知我會再見返你㗎，同埋如果命運搞到我哋分開，我永遠都會喺呢個心入邊。我個名叫做無限。你講過話你唔記得咗我，但係我記得你好清楚。我哋第一次見面嘅地方對你嚟講係一個蛋頭博士基地，就係等於舊嘅我太弱啦。